咁作為一間特教學校嘅校長咧，咁其實教學同工嗰個成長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因為跟住時代嘅步伐啦，咁其實係數字化啊嘛，咁所以都好希望咧同事喺呢方面咧有更進一步。但藉住今日呢個工作坊，咁我哋嘅同事咧，即係我都訪問過一兩位同事，今日開唔開心啊？佢哋話好開心啊，有好多嘢咧我都係可以學到啊，同埋咧係學會，咦原來咁樣可以應用到喎，係便捷咗，同埋咧係會節省翻一啲時間，可以真係用翻喺學生嘅身上。咁正正咧就配合咗今日工作坊嘅好大嘅標題係落地。咁堂課咧就非常多得着啦。咁尤其是喺課堂上，我學到點樣係用 AI 去幫我生成圖片，去幫助我幼稚園老師去做一啲教具啊或者教案上面嘅設計咁樣咯。咁另外可能我本身係一啲科技小白，咁所以我都唔係好識得用 AI。咁但係今日嘅課咧就可以將佢用唔同嘅 AI 砌咗一個成果出嚟咯。咁我都覺得獲益良多咁樣。咁阿 Sam老師就非常之活潑啦，佢會用好多活動嘅形式去幫我哋了解唔同嘅 AI 啦。咁 Chi 老師咧佢就係非常之體貼啦，可能因為我唔係好了解，咁佢哋都會一步一步俾我哋做啲 exercise 去做練習，都令我哋好容易去上手。我覺得今日喺課程入邊用到 POE 同埋加埋呢兩個軟件咧，其實都令到我有好大得着啦。咁因為係我哋可能設計一啲數學嘅課程嘅時候，可能我哋要準備好多一啲例子啊，去俾小朋友去練習啦。咁用 POE 可以去令到我哋去去慢慢去構思到好多唔同嘅一啲數學嘅一啲練習嘅範例啊，或者一啲唔同練習嘅方式啦。然之後再將佢放翻喺加埋入邊用嘅時候咧，可以佢又可以有好多 AI 生成嘅圖片啦，好方便我哋去設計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練習題目俾小朋友去練習咁樣咯。